好，上到嚟啦，就係17樓啦，頂樓啊。咁啊，基本上咧見到咧呢度個電子鎖，咁啊左手邊啊交付標準咧呢度全部都係，即係基本上有齊晒呢啲爐頭啊、洗碗碟機啊、抽油煙機啊、櫥櫃啲有齊晒。係啦，係啊，好有興趣我客，唔知有冇啦，仲有我拍完可能都冇埋。咁啊呢度啊家私唔包啦，咁啊地下就呢啲800×800嘅磚，咁啊呢度有天線位，有呢啲 WiFi 位。咁啊，頭先講緊嘅呢個儲存位，咁啊，其實你都可以拆咗道門，我覺得擺啲雪櫃都好似原位。跟住入邊呢度就好似有間房，因為佢做埋呢度趟門俾你嘅，係啦，咁樣。你聽到後邊聞緊咖啡啊！第一最緊要俾大家睇下呢度嘅景啊！哇，一出去呢邊就係東區啦，望晒成個東區啊，基本上係。咁啊，對面就係話講緊地鐵站呢度最高度咧108嗰個位，應該冇記錯。跟住呢邊咧就係利和石岐嗰邊啦。原來再右手邊遠啲咧，即係嗰座大廈再後邊咧，去到差唔多叫西區去。基本上一次過望晒成個中山景色。咁啊，見到啦，個露台位都幾正。咁啊，我冇用歪鏡都已經見到係冇正了。咁啊，記得冷氣就送嘅呢度，係啦，冷氣送嘅。咁啊，頭先個趟門啦，係啦。兩間房夠晒用啦。跟住，好上埋樓上俾大家睇睇。交付標準喎，已經有第二批客嚟緊。今日禮拜一啊，講緊朝頭早，未夠12點都用到人。呢度睇咗入邊嗰個先，係啦。咁我頭先講啦，呢個做小朋友房啦。咁啊，冷氣送嘅啦包啦，啲燈嘅啲現場就有嘅燈啦，但係你要自己再買啲靚嘅燈再安上去。咁呢度國內買就好平啫，呢位都好大啊，其實整兩條鐵喺度掛衫，咁啊有齊晒呢啲插頭嗰啲，咁啊有齊晒門㗎。主人房呢度係啦，有埋冷氣啦、插頭啦嗰啲。嚴大啊，係咪嗰啲？其實呢個係41平方啫，係啦。咁啊，高層應該真係唔係剩翻好多啦，唔可以真係望到頭先個景。所以大家如果真係想要高層嘅，盡快。